喂 ，Hello， 大家好。嗱，今日咧我嚟到深圳嘅後花園啦，我哋東莞嘅呢一個鳳崗鎮嘅一個地方咧，嚟同大家咧睇一個咧非常之靚嘅一個樓盤。嗱，我哋先睇睇個地理位置先。我哋嘅正前方而家呢個位置咧，如果我哋揸車過去咧，講緊15分鐘咧就已經到我哋深圳嘅大運中心噶啦。咁啊，大型嘅商場就喺晒嗰邊噶啦。咁我哋亦都係咧沿用深圳嘅商業配套。嗱，仲有佢樓下咧有一個咁靚嘅一個水庫景觀啊。呢個咧觀井頭水庫咧講緊飲用水嚟嘅。咁今日嘅主角喺邊度咧？正就係我哋水庫嘅呢個上方。我哋嘅西城悅湖啊，呢一個樓盤啊，係呢一區嘅一個豪宅盤嚟嘅，但係佢嘅價錢咧只係大運中心城嘅1/2啫，2萬左右嘅單價就可以買到呢個一線湖景嘅大單位啦。跟住仲有我哋正前方啊，佢嘅商業配套亦都係好成熟嘅，落樓步行10分鐘就可以買到嘢、食到飯，又可以睇到戲。對面就係我哋嘅商業城區啊。如果要行大運中心就揸車過去15分鐘啦，地鐵都係距離我哋10分鐘嘅時間。呢度坐地鐵翻到我哋嘅福田口岸都係講緊1個小時啫，揸車翻去福田口岸40分鐘，時間非常之短啊！交通商業配套亦都好齊。嗱，而家嗱聲同大家上去睇下嗰啲湖景單位先。嗱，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咧睇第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啊，發展商佢係無批交付嘅。咁啊呢一邊啦，咁亦都係屬於一個現樓嘅狀態啦。嗱，咁我哋先入到嚟參觀下。呢個咧係一個89平方3房1衛嘅設計啦。咁入到嚟咧喺大家嘅右手邊呢一面咧，佢就會係一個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啊3段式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座廁淋浴空間就喺裏邊啦，咁洗手盆喺出邊，跟住洗手間隔離咧就會有第一個客房，咁都係一個咧非常之標準嘅一個客房嚟，可以擺到雙人床啦，亦都擺到衣櫃。嗱，跟住入到嚟呢個空間咧，俾大家感受下89平方咧，佢係做咗個橫廳嘅設計嘅，咁成個進深咧佢係去到5.9米嘅，非常之寬闊啦。咁另外有一個3米嘅露台啦，咁呢個位置咧有我哋一個廚房喺度嘅。咁啊，廚房咧，大家都可以參考下佢呢種做法啦，都唔錯㗎。咁啊，上下嘅櫥櫃啦，爐頭抽油煙機，咁對出亦都有一個咧生活露台咧，可以俾大家咧放下洗衣機，同埋咧可以晾衫嘅。OK 嗱，跟住咧我哋即刻嚟睇睇咧呢一個樓盤同埋呢一個單位嘅一大亮點啦。嗱，咁我哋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樓盤嘅同埋呢個單位嘅一大亮點嚟㗎啦。直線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湖景啦，咁呢個水庫咧就係最接近我哋呢個樓盤嘅，直頭咧我哋就係倚住呢個水庫咧去起嘅呢個啊。嗱，跟住咧我哋去睇睇我哋第二個咧就係房間嘅位置啦，呢度咧第二個客房啊，亦都係相當標準嘅呢個客房，亦都擺到雙人床，擺到衣櫃。嗱，主人房咧就喺呢度啦，咁主人房就我覺得個尺寸就普通啦，咁啊正常啦，都係放到1.5米嘅雙人床，可以放到衣櫃。咁景觀朝向咧，同我哋個露台係一樣嘅，佢亦都可以望到咧我哋一個一線嘅湖景嘅位置嘅。咁同大家都報一報價啦，咁啊89個平方無批交付啦，咁總價咧係185萬起嘅啫，首期咧15%，跟住仲有大啲嘅，同大家去睇。嗱，跟住我哋嚟到咧第二個單位啦，呢個咧係一個103個平方咧3房2衛嘅一個設計啦，同樣佢都係無批交付。咁我哋睇睇個示範單位嘅設計啦，入到嚟咧就係一組嘅鞋櫃啦，非常之大嘅啦，呢個鞋櫃咁啊做到頂嘅。跟住喺大家嘅左手邊咧，呢面咧佢會係佢個廚房嘅一個位置嚟嘅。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佢呢一種設計啦，咁啊比較簡單嘅啦。咁對出咧，亦都會有我哋生活露台嘅位置啦。咁啊望落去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內園啦，同埋泳池嘅空間嚟嘅。嗱，咁啊餐客廳咧，佢係一體化㗎。咁啊成個開間咧，佢去到咧3.2米嘅呢個闊度啊，咁啊都幾寬闊嘅呢個位置。咁嗰邊有我哋嘅餐廳啦，咁呢邊就客廳啦。咁啊再帶大家出嚟咧睇一睇呢個單位嘅最大嘅亮點啊！呢個真正嘅一線湖景，毫無遮擋啊！咁一個嘅高層咧，屬於我哋一個最前排嘅位置啦，可以直觀望到晒成個湖景喺呢個位置嘅。咁樓下就係佢嘅別墅區啦，咁啊2-3層高嘅啫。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10樓，咁基本上你買到咧6樓以上咧就毫無遮擋噶啦，前邊非常之寧靜，好靚嘅呢一個湖景嚇。跟住咧，我哋再睇睇我哋正區嘅佈局啦。客房呢個空間啦，咁可以參考下啦，呢個位置啦。嗱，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工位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咁啊第二個嘅客房咧就會喺呢邊啦，呢個位置啦。咁啊主人房咧，佢屬於係一個咧就係套房嘅設計啦。咁呢邊亦都會有一個乾濕分離嘅套廁啦。OK 嗱，入到嚟睇睇我哋嘅寢區成個空間啦，1.5米嘅雙人床，咁呢邊做咗一組咧非常之大嘅一個鞋櫃嘅，咁亦都可以咧俾大家睇睇個景觀啦。咁主人房望出去咧，亦都係咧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湖景啊，咁相當之近。如果你過到嚟現場去睇咧，我諗咧會比較更加咧就震撼一啲嘅。咁總價嚟講咧，103個平方無批交付220萬嘅總價嘅啫，首期15%，跟住仲有再大啲嘅，同大家繼續去睇。嗱，跟住咧，我哋而家嚟到咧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136平方嘅一個單位啦，4房2衛嘅一個設計。咁佢同樣地亦都係屬於無批交付嘅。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咧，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個裝修設計啦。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就做咗組鞋櫃啦，跟住我嘅左手面呢邊咧就會係佢一個廚房嘅空間啦。咁佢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咁連埋咧呢邊有個中島啦，即係一個中西廚嘅一個設計啦，都唔錯嘅。OK， 咁出邊咧亦都會有我哋一個咧就係生活露台喺嗰個方向啦。
咁大家可以放下洗衣機啊，喺嗰邊咧就非常之合適噶啦。咁中間呢度咧，佢就擺咗一張非常之長嘅一張餐台喺呢個位置啦。咁你我諗坐8位都冇問題噶啦，呢個空間嚇。咁餐客廳咧，佢個開間係去到成4米嘅。嗱，跟住咧，大家跟我出嚟咧去睇睇咧，我哋呢個單位一大嘅亮點啦。咁佢係處於咧成個我哋樓盤一個最中軸嘅位置啦。嗱，首先對出咧就係我哋嘅一線湖景嘅位置啦。咁同埋樓下，我哋成個園林花園泳池咧，全部都望晒嘅，由呢個中軸線可以望到出去啦，非常之正嘅佢呢個景觀。OK， 咁露台呢個咧，佢個開間咧亦都係去到2米嘅，咁成個闊度同客廳一樣都係4米，咁所以呢個露台都係好大嘅。嗱，跟住我哋入嚟咧就睇睇佢靜區嘅佈局啦。咁4房嘅設計啦，咁呢度亦都做咗一組咧櫃喺度咧，大家可以擺下啲展示啦，一啲嘅裝飾物啦，都 OK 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咧就工位啦，亦都係乾濕分離嘅設計。嗱，第一個房間喺呢邊，呢個係第一個客房 ，OK 都係標準 size 嘅啦。咁呢邊咧會有第二個客房喺呢個位置啦，咁都可以放到雙人床同埋做到衣櫃嘅。咁總共咧佢係4房嘅設計啦。咁呢個咧我哋嘅第3個客房咧，呢間會稍為會細少少啦。咁睇下大家會點設計啦，佢就做咗書房啦。嗱，跟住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啦，亦都係會有一個套廁嘅設計喺呢個位置啦。嗱，咁寢區呢個咧就會比頭先嗰啲會大啲啦，放咗1.8米嘅雙人床，咁亦都做到一組衣櫃喺呢個位置啦。咁成個主人房嘅景觀朝向咧，同我哋頭先露台咧係一模一樣嘅，都係成個中軸線啦，同埋一個好靚嘅湖景啦。136個平方，佢總價咧係講緊290萬起步啦。咁首期咧都係15%。咁仲有一個最大嘅，咁都會繼續同大家去睇埋啦。我哋而家嚟到咧呢個樓盤咧最大嘅一個單位啦。240個平方，咁佢屬於係一個獨梯獨戶嘅設計啦。咁由我哋嘅 lift 出到嚟呢個咧公共嘅空間咧，都係屬於呢個單位嘅。咁經過呢個咧就子母嘅裝甲門啦。咁呢個裝甲門都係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有心思嘅。咁亦都咧非常之高智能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嗰個智能密碼鎖啦。係啦，咁亦都係做咗個隱藏式嘅設計，非常之靚。嗱，我哋入到嚟先講講佢嗰個格局啦。240個平方咧，佢係做咗咧4房嘅設計啦。咁另外亦都有2個套房嘅，即係總共有3個洗手間。咁入到嚟呢個咧就係屬於一個咧大雲廳嘅設計。呢度足足咧成個開間咧去到7米嘅。咁而佢嗰個咧闊度咧亦都係7米嘅，即係等同於個7×7嘅一個4方形一個空間，空間非常非常之大。嗱，入到嚟呢個單位咧，我哋先睇睇佢嗰個亮點啦。咁亦都係成個樓盤最靚最前排嘅一個湖景嘅單位嚟噶啦。咁我哋出到嚟我哋嘅7米長嘅露台啦，我哋望一望。咁就其實就置身於呢個湖之上噶啦。其實下低咧都仲有一個咧空中花園，咁所以成個景觀非常之靚嘅呢個位置啊。咁亦都係成個樓盤裏邊咧最值錢咧嘅景觀就係呢個啦。係啦，咁露台咧佢嗰個闊度咧亦都去到2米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打通呢個露台嘅話咧，咁成個客廳嘅空間咧就將會更加之大。OK， 咁呢個就係一個巨型嘅一個客廳啦。咁大家到時要諗下點樣擺你嘅家私啦，因為佢亦都係屬於毛坯交付啦。咁而家我哋睇到呢個示範單位咧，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個裝修設計。嗱，跟住嚟到咧，我哋呢邊咧，我哋一個飯廳嘅一個位置啦。咁當然我哋嘅右手邊咧，亦都會有我哋一個廚房成個空間啦。咁空間亦都係相當大啦，因為畢竟佢去到200幾方呢啲大平層啦。咁出邊亦都會有一個咧就生活露台嘅。咁呢個咧就比我哋頭先睇嗰幾個咧都仲要大。咁晾衫擺洗衣機就呢個位置啦。咁呢邊亦都可以做翻個咧酒櫃啦。其實可以做一個酒櫃喺呢個位置嘅。咁放一張咧大圓台可以坐到8至10人嘅。OK。咁成個餐客廳佢亦都係橫廳，亦都係我哋叫做南北對流嘅一種設計嚟嘅，非常之正。咁房間有4個，我哋先睇呢個咧就公衛先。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咁呢個洗手間亦都係相當之大嘅。咁第一個房間咧就喺呢個位置，咁我哋可以入去俾大家睇睇啦。咁佢亦都係放咗個咧就係我哋1.8米嘅一個雙人床啦。OK，亦都做到衣櫃噶啦。咁呢個空間都係絕對係幾靚嘅，亦都望到我哋一個咧就係一線嘅湖景咧呢一個單位啦。OK 嗱，跟住咧我哋去睇第二啲嘅房間啦。咁第二個房間咧就會係呢個。呢個咧就係稍為會細些少，但係亦都放到雙人床嘅，亦都放到衣櫃啦。嗱，跟住落去咧就係有2個套房啦。嗱，呢個咧第一個套房，咁亦都係有套廁嘅設計啦。呢邊亦都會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裏邊個寢區咧亦都會有我哋嘅衣櫃嘅位置啦，同埋呢邊咧就放咗個1.8米嘅雙人床。嗱，跟住去睇睇我哋一個咧就主人套房。嗱，呢個主人套房咧就係最誇張噶啦。我哋先嚟睇呢個咧就係洗手間嘅空間啦。嗱，呢一種嘅設計，雙星盤嘅一個設計咧，連埋個浴缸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豪宅嘅一個標配嚟嘅。咁同埋咧呢度亦都做咗一個咧非常之大嘅一個衣帽間喺呢個位置啦。嗱，跟住再入到嚟我哋嘅寢區，相當之空間咁係相當正，係咪？咁2米嘅大床 ，OK。咁出邊咧呢個景觀咧，大家亦都可以過嚟睇一睇啦。咁同我哋露台嘅朝向一模一樣嘅。
直望我哋一線嘅湖景啊，咁啊個湖咧就好似喺你腳下一樣嘅呢一種感覺。咁呢一個單位240平方無批交付咧，講緊佢總價咧係750萬嘅啫，首期15%。OK， 嗱跟住落去咧，同大家做翻少少嘅總結啦。嗱，咁多位，咁我哋頭先睇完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咁而家咧就落翻嚟我哋一個售樓部嘅現場啦，咁就同大家咧就講講咧佢呢個樓盤咧嗰個交通啦同埋生活配套嘅一啲嘅情況啦。咁啊，可能香港朋友仔可能未必話比較熟悉呢一個區位啊，咁我呢度咧就同大家詳細講講先。咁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咧比較特別，佢係屬於係一個我哋叫深圳嘅後花園啦，因為佢係一個咧就叫東莞嘅地方，咁啊東莞嘅我哋叫做鳳崗鎮。嗱，佢地理位置上咧就好似一個倒三角形咁樣咧，就插咗落去深圳嘅板塊裏邊嘅。咁佢三面咧都係圍繞住我哋嘅深圳嘅地方嘅。例如佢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龍華嘅地方啦，咁而佢嘅下方咧就係我哋羅湖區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大運呢一邊啦，即係龍崗嘅大運呢一邊啦。OK， 咁同大家講講咧，如果朋友仔嚟呢邊啦，點樣透過咧地鐵過到嚟啦？咁如果我哋喺福田口岸啦，你可以坐地鐵啦，咁你可以坐到嚟咧，我哋一個叫做數碼城啦。咁啊，其實佢呢個站咧喺我哋地圖上咧，如果你查翻我哋嘅深圳地圖咧，佢應該叫做旺角坑站啊。咁呢個位置啦，咁由我哋嘅旺角坑站咧嚟到我哋呢一個樓盤，即係出咗地鐵站，咁你可以就搭車過嚟，大概都係10分鐘。咁全程由我哋嘅口岸搭地鐵，再加埋 call 車過嚟嘅話咧，全程都係1個小時嘅時間咧，就可以嚟到呢一個樓盤噶啦。咁另外一個情況咧，你就係可以咧就係揸車過嚟。咁如果你例如你喺福田區，你直接揸車過嚟咧，都係講緊40分鐘嘅時間咧，你就可以嚟到呢一個樓盤噶啦。咁都係相當之快嘅，因為佢正個位置咧就係成個深圳嘅中軸線嘅上方嚇，比較特別少少啦呢個位置。OK， 咁啊，同大家講講咧，佢呢個樓盤咧，佢附近嘅一個商業配套嘅情況啦。咁佢附近嘅商業配套亦都係相當之成熟嘅，即係佢並不是一啲咧好荒蕪嘅地方。我諗還要比坪山區嗰邊咧就成熟好多添。例如你落樓下啦，喺我哋步行嘅距離啦，對面咧就有我哋嘅大運城邦啊，跟住有個細城嘅商業中心啦，仲有一個益田假日嘅 Outlet 啦。咁嗰邊有好多嘅一啲嘅連鎖嘅食店啦。咁你要買嘢要行超市係啦，便利店基本上咩都有晒㗎啦。咁亦都有戲院啊。係啦，咁啊非常之多嘅，其實佢嗰個商業配套。咁另外咧就比較近嘅咧，如果你想去啲大型少少嘅一啲商業體嘅話咧，你可以揸車咧就去到我哋嘅大運中心嗰邊啦。講緊全程嗰個車程咧都係15分鐘嘅時間，咁啊相當之近嘅。咁佢呢個位置咧基本上用嘅商業配套咧都係用翻深圳嘅商業配套，交通上咧亦都係用翻深圳嘅交通網絡嘅。其實嚇，咁啊講埋嗰個我哋嘅醫療配套啦。咁醫療配套我哋亦都係用翻咧我哋龍崗區嘅一個醫療配套啦。咁啊有3甲嘅醫院啦，就佢哋我哋車程10分鐘嘅啫，有個龍崗中醫院。咁另外咧喺15分鐘嘅時間咧，亦都有龍崗區嘅人民醫院啦，同埋龍崗區嘅婦幼保健院啦。咁呢啲都係講緊咧，都係3甲嘅醫院嚟嘅。係啦，咁醫療商業配套喺我哋呢個樓盤咧，其實就相當之成熟嘅。係啦，咁啊大家唔使擔心話買咗呢度咧，落街冇嘢買嗰啲情況就其實唔可能發生噶啦。咁啊比較咧就係成熟嘅一個地方嚟嘅。OK， 嗱跟住咧，我哋再同大家咧，我哋嚟睇睇咧，佢呢個樓盤一個沙盤嘅一個情況啦。嗱，咁我哋透過鏡頭咧，俾大家睇下佢成個小區。咁啊，小區咧，佢係2024年嘅年頭咧，就已經係交樓噶啦。係啦，咁啊，樓盤名咧，我哋叫世城悅湖啦。咁總共咧，佢係有7棟嘅建築物啦，係一個圍合式嘅設計啦。OK， 咁佢戶型面積咧由89個平方，咁啊去到240個平方咧都可以俾你選擇嘅，咁都幾多戶型可以選擇。到時大家可以親身過到嚟啦，逐一去睇，因為佢現樓嘅狀態嚟噶啦，咁就係買邊套咧就係睇邊套啦。咁中間亦都係佢花園泳池嘅一個設計啦。咁前方咧佢會有啲別墅喺呢度嘅。咁啊，成個樓盤其實個亮點咧就係我哋頭先喺嗰啲示範單位嗰度，我哋睇出嚟咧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湖景啦。咁佢呢個湖景咧係叫做咧就觀井頭水庫，係我哋一個水庫嘅景觀嚟㗎。咁佢係屬於一啲咧飲用水啊，咁啊非常之乾淨嘅。OK， 咁啊成個景觀就喺前面啦。咁啊如果買咗最前排嗰啲單位啦，或者中間咧就向住呢邊咧就係東北面呢邊嗰啲單位嘅話咧，就可以全部望到晒呢一個湖景㗎啦。OK。嗱，跟住咧，我都講講啦，我自己個人咧就對呢個樓盤嗰個一啲嘅睇法啦。咁首先，我諗佢優勢上咧，第一佢係現樓 ，OK， 已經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啦，買邊度睇邊度啦。咁第二樣嘢咧，佢價錢上嘅優勢都相當大，因為佢哋講緊我哋15分鐘嘅時間咧，我哋嘅龍崗區呢一個大運中心嗰邊啦。咁而家新樓嘅價錢咧，大概係4萬零至到5萬蚊一個平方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講緊我哋大運嗰邊咧1/2嘅價錢，你就可以買得到噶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呢度嗰個生態環境個資源咧係非常之好，除咗我哋個水庫之外啦，咁我哋嘅正後方咧有個南門山嘅森林公園啦，咁啊呢度嘅空氣質量咧都係相當之好嘅，咁佢亦都係俗稱咧我哋深圳人嘅後花園啦，咁好多深圳人想揾一啲改善型嘅一啲單位咧，佢哋大部分都會選擇呢邊嘅，因為價錢上嘅優勢咧就係相當之大嘅。
OK， 咁啊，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呢度咧個配套咧，基本上咧我哋都係用翻我哋深圳嘅配套噶啦。雖然佢係屬於係東莞嘅地方，但係沿用嘅咧就係一個深圳嘅配套，即係等同於咧，其實都係呢個深圳嘅一部分咁樣去理解咯。OK， 咁如果大家各位朋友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不妨俾電話我帶大家過嚟咧去現場咧去親身了解下啦，同埋視察下附近嗰個環境啦。OK， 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下集再同大家睇大灣區嘅優質筍盤。拜拜。